咁今次呢一集咧，我哋就想拍一啲關於日本生活嘅片啦。咁好多人都話喺日本生活，垃圾分類係一個好難適應嘅嘢啦。咁事實上，我哋啱啱嚟到日本嗰陣時咧，第一個星期已經要面對呢個問題啦。咁當然而家住咗喺福岡2年幾啦，已經慢慢適應咗噶啦。咁所以今日就想分享下我哋平時係點樣處理垃圾嘅。福岡市嘅垃圾袋咧，其實就有3種顏色嘅。第一種顏色咧就係紅色，咁紅色咧就係放可燃垃圾嘅。其實大部分嘅垃圾咧都係可以放入可燃垃圾嘅。咁所以我分垃圾嘅時候咧，第一個步驟咧就係分咗可唔可以放入紅色嘅垃圾袋度先。咁其實喺我哋住呢一個地方咧，下邊咧就係一個大嘅垃圾收集箱嘅。咁我哋咧就逢星期2、5咧就抌紅色嘅可燃垃圾。不過我見到咧有時咧其他住戶咧，喺星期日或者星期1嘅時候咧，已經放咗垃圾落去㗎啦。咁佢收垃圾嘅時間咧，就喺12點之後啦。咁通常紅色垃圾咧，佢就會喺半夜咧1點至2點度咧，就會嚟到收㗎啦。而垃圾袋咧，佢都有分 size 嘅。咁有3種 size 啦，就大、中、細咁樣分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大 size 啦，可以放45 lit 嘅垃圾嘅。而大 size 咧，亦都有2隻嘅喎。一隻就有耳仔，就好似而家一個咁啦。另一隻咧就冇耳仔嘅。冇耳仔嘅 size 咧，佢都係45 lit，但係你見到咧，佢嘅面積咧，平面面積咧係會比較大啲。咁放嘅垃圾咧就比較大型啲，都放到落去嘅。咁之後咧就嚟到呢個中 size 啦。中 size 嘅垃圾袋咧就可以放30 lit 嘅垃圾啦。咁以我哋2個人住嚟講咧，咁平時3、4日嘅垃圾咧，用中 size 嘅垃圾袋咧已經放得晒㗎啦。咁最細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個細 size 嘅15 lit 嘅垃圾袋啦。咁呢個就真係可能我哋有1日啊2日去咗旅行啊，冇乜垃圾嗰陣時，就用細 size 嘅垃圾袋啦。跟住第2類嘅垃圾咧，就係黃色垃圾袋嘅垃圾。咁呢類咧主要都係膠樽啦，同埋玻璃樽嘅。咁膠樽咧，因為我哋平時買飲咧，多數都係用膠樽呢一隻嘅。咁但係咧要有個字咧寫住 PET 咧，先至可以抌入黃色嘅垃圾袋嘅。咁而另一隻就係玻璃樽啦，啱啱講咗。咁因為每個月咧，我哋都會飲好多膠樽嘅嘢飲嘅。咁所以咧，一般咧，我哋都係要用咧大 size 呢隻黃色垃圾袋咧，先至夠用嘅。咁同埋因為佢1個月先收一次咧，咁所以咧，我真係一定要記住抌黃色嘅垃圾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要等下1個月咧，先至有得抌㗎啦。其實咧，收黃色嘅垃圾嘅時候咧，嗰啲日子咧，通常咧垃圾車就好準時嘅，即係大概12點度咧就會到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要早少少抌落去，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有機會錯過咗。咁其實有一次咧，我都真係咧唔記得咗抌黃色嘅垃圾，跟住但係到12點零鐘嘅時候咧，咁我就聽到垃圾車嚟咧，咁就即刻9秒9咧就包個黃色垃圾衝落去樓下咧，跟住都好彩咧，啱啱趕得切咧，俾個收垃圾嘅哥哥親手遞俾佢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就要將呢袋垃圾咧擺多1個月啦。咁黃色膠樽嘅垃圾咧，咁我哋都比較多啦，咁所以我哋用黃色大垃圾袋，咁亦都買咗一個大垃圾桶、戶外垃圾桶，跟住之後就擺咗喺露台出邊啦。咁平時搣咗膠紙嘅膠樽咧，就會抌落去，咁同埋佢都有蓋嘅，咁因為佢喺戶外啦，咁吸翻住去，咁就唔怕啲昆蟲啊、烏啊咁樣嚟搞嗰啲垃圾啦。咁我哋呢個大型戶外垃圾桶咧，佢上邊咧都可以放一啲新嘅垃圾袋嘅，咁就會比較方便啲。係啦，咁最後一款嘅垃圾袋咧就係藍色嘅垃圾袋。藍色咧就係放不可燃嘅垃圾嘅。咁其實好少嘢咧係要放入呢一個藍色嘅垃圾袋度嘅。咁通常咧我哋都係放鋁罐嘅啫，即係飲完嗰啲汽水嘅鋁罐啦。咁但係因為咧我哋比較少飲罐裝嘅飲品嘅，咁所以一般咧我哋都係用細嘅垃圾袋都夠啦。咁同黃色一樣咧，藍色都係1個月收一次嘅。咁我哋咧就會將佢咧放咗喺咧垃圾桶嘅下層嗰度咧，就放呢一個藍色嘅垃圾袋嘅。仲有一種垃圾咧，我哋會分開去處理嘅，就係呢啲咧去超市買
餸啊，或者買刺身啊，或者熟食嘅時候咧，載住啲食物嗰啲兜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將佢咧用完之後咧，洗碗嘅時候咧，順便洗乾淨佢，跟住然之後就會儲埋一堆咧，就擺喺呢一個袋度啦。跟住咧就會當我咧返兼職嘅時候咧，踩單車咧，順便經過大型超市嘅時候咧，就放晒入去個回收箱嗰度嘅。咁因為呢一類嘅垃圾咧，買餸啊、買嘢食嘅時候咧，其實個量都好多啊。咁所以咧就儲埋去回收咧，就會可以慳翻嗰個垃圾袋入邊嘅位咯。仲有一隻咧，我哋都會一齊抌埋落去超市嘅回收箱咧，就係呢啲牛奶盒啦。咁用完之後咧，咁又係洗乾淨佢咧，跟住剪開佢，跟住剪開佢之後咧，就類似呢啲樣啦。剪開晒佢之後咧，跟住就會攞去超市嗰個回收箱一齊抌埋落去嘅。咁之後咧就輪到處理紙皮箱嘅問題啦。咁有時我哋喺網上面購物啊，或者買咗啲電器啊，都會有啲紙皮盒嘅出現啦。咁紙皮咧就需要另外處理嘅，就處理好之後咧，放翻落去廢紙同埋紙皮嘅收集處嘅。咁好似呢一堆咁啦，就係我哋積咗落嚟嘅，咁差唔多嘅量咧，我哋就會一次過處理嘅。咁最細嘅紙皮，譬如有時一啲飾物嘅盒啊咁樣啦，都係一個紙皮盒啦。但係因為佢細啊，擺翻落紅色嘅垃圾袋度咧已經 OK 㗎啦。咁另外呢一啲真係紙皮 size 嘅咧，咁佢上面嘅膠紙啊嗰啲或者郵寄嘅 label 啊，咁搣咗佢先啦，咁就好似啲咁樣平接好佢，跟住搭埋佢一棟咁，再用繩紮住佢一紮咁，就拎落我哋呢個就喺屋企樓下嘅啫，廢紙回收處。咁仲有一類垃圾咧，就係超大型嘅垃圾啦，就即係放唔到入去嗰啲垃圾袋嗰度咧，就例如呢啲大型嘅家私撈紙張凳啦，或者係啲家電咁樣咧，咁我哋就要再揾公司咧去報價嚟收垃圾嘅。咁但係暫時嚟講咧，我哋都未抌過呢一類嘅垃圾嘅。咁當我哋習慣咗垃圾分類之後啦，都唔會覺得太麻煩嘅。例如我哋住喺福岡市啦，福岡市都有一個網頁專係提供垃圾分類嘅資訊嘅。例如每類垃圾會包括啲乜嘢物品啦，亦都可以搜尋每種物品係歸於邊一類嘅。用英文或者中文去搜尋都可以嘅，咁非常方便。例如我打英文字 cans 就會知道各類嘅罐都係要放入藍色嘅垃圾袋嘅。咁今日我哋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